Hello，啊，就係要搞一輪。大家好啊，星做直播啊，睇下點樣先，睇睇自己，睇睇自己啊，OK，睇睇自己。大家好啊，星期日啦，又做直播啊！今日係8月24號，睇下自己，聽下把聲先，好似咩咩嘅嘢咪個鏡頭。OK，咁樣，哎呀，咁樣會好啲係咪？睇下，今日其實涼咗啲㗎，不過咧而家都好熱下。睇下點樣 OK 啦。好似個頭頂好似見得多一啲喎。睇下咁樣會唔會好啲？因為我係用後邊鏡頭啊，睇唔到自己嘅，所以要校，然後用第二個手機睇下呢個會好啲啦。而家嚇，我聽下我自己先，睇下聽下自己點樣樣，聽唔聽到我自己？我聽唔聽到我自己？OK，睇下啲有冇雜聲，好似有喎，有雜聲喎。因為喺露台嘅出邊。OK，要挺胸收腹啊，因為因為個鏡頭見 OK 啦，都 OK 啦，都 OK 啦，係有5位朋友入咗嚟啦。咁唔聽住啦，我頸渴啊！嗱，又係用飲筒嘅。今日咧就係西柚汁，冇飲可樂。西柚汁，不過係溝稀嘅，溝一啲礦泉水 mineral 係有氣嘅。咁等啲朋友仔入多啲嚟先啦。今日咧係瑞士時間，今日晏咗啦，而家係瑞士時間5點3個字。咁個太陽都仲未落山嘅，8點半先落山。今日咧就晏晝去咗食飯，喺一間好靚嘅餐廳。咁我咧都拍咗少少片，不過咧就要剪輯，遲啲先上。今日係8月24號，香港時間咧，而家咧大家都差唔多瞓覺啦，半夜啊3點幾。咁我呢度前面就係打咗燈啦，照住呢邊啦。OK，咁就等等先啦。嗱，我其實咧唔記得攞咪，唔怪之得啦，唔記得攞咪。OK，而家插翻個咪，睇下把聲添，睇下個聲點樣先。唔記得攞咪啊，淨話唔怪聽唔到自己講咩啦。OK，而家好翻啲啦，而家好翻啲啦。OK，即係駁咗個咪。
因為咧唔夠電啊，又駁咗個尿袋，跟住又要駁個咪，跟住又要攞個 adapter，咁所以咧又係搞一輪個位。嗱，咁其實咧大家好啊，大家好啊，呢度係瑞士我屋企個露台，前面就係蘇黎世湖，尋日都講一次啦，每次都講啦。今日咧係8月24號，瑞士時間挨晚5點20分，香港時間咧就係快6個鐘，就係差唔多半夜係11點20分啦。咁大家如果未瞓覺咧，就睇我直播；如果係瞓咗覺冇睇咧，聽朝起身見到咧，就大家再重溫啦。咁我做完直播之後咧，條片攞翻落嚟，我就會做翻字幕，中英文字幕。如果大家知道嘅咧，條片右上角咧有個螺絲嘅 logo 嘅，你撳入去咧，你就揀字幕，你就可以攞翻繁體字、簡體字、英文，甚至連德文都有嘅。我睇睇我自己嚇，OK， 好麻煩，因為咧我唔想調轉個人啊，因為我呢個左手咧，大家見到都係左手，咁變咗咧我係反轉部手機嘅，反轉部手機咧用後邊個鏡頭嚟拍嘅，變咗我係睇唔到個熒光幕，睇唔到個熒光幕，我咧係用第二部手機咧嚟望翻自己嘅，咁所以係少少麻煩嘅嚇。OK， 嗱，咁首先睇下先，我攞咗手機先啦嚇。我首先咧就回應翻上個禮拜咧，我就講咗兩件事啦。一件事就係懶惰啦，第二件事咧就係點樣可以一個小動作嚟改善個拖延症。拖延症即係話咧，做人咧拖拖拉拉唔去做。留翻第日先做，或者遲啲先做，俾啲藉口。咁我個小動作咧，其實就係好土法。咩叫土法咧？係好原始嘅。而家咧好少人用噶啦，就係瞓覺之前咧揾張紙仔寫低聽日要做咩，個重點啦，做咩。咁有位朋友咧就我識佢嘅，好朋友嚟嘅，識咗幾十年噶啦，係同事嚟嘅。咁佢咧就留言俾我，就好有心。佢咧就提起我有一樣嘢啦，就係話。其實咧，我可以用啲 Apps 㗎 ，Google 咧有一個 Apps 咧有呢一個作用㗎，你可以寫低要做嘅嘢啊，會提示你啊，成咁樣。咁我一言驚醒夢中人，係喎，有啲咁嘅 Apps 喎。但係而家咧個個都機不離手㗎啦，個個都係用啲 Apps 嚟做日常嘅嘢啊，睇地圖啊，好多嘢都係通訊啊，同朋友聯絡啊，資訊啊，全部都係睇個手機 Apps。咁我咧就其實覺得咧，如果有樣嘢係冇乜迫切性嘅，係夜晚瞓覺前先做嘅，就可以唔使用個 Apps， 用翻最原始嘅方法寫低。咁變咗咧，仲有一樣嘢係好啱嘅。你逢係嗰樣嘢，你係用自己親筆寫出嚟嘅咧，你個腦咧係會記得深入啲㗎。你寫完之後咧，因為你係用個腦，用啲手去寫，寫完之後你會望住嚟寫㗎嘛。咁變咗咧，其實你個記憶係加強咗嘅，係幫助記憶㗎。大家不妨試下。有一樣嘢咧，就其實都係平時生活嘅小貼士嘅。大家有冇試過出咗門口之後，先諗起，咦，有冇閂窗咧？陣間會落雨喎，有冇閂窗咧？唔記得咗自己有冇閂窗。咁其實有個方法嘅。我而家都係咁樣㗎啦。逢係你譬如閂窗啊、閂門嗰啲咧，你閂窗嗰陣時咧，你一路閂，你自己同自己講：我而家閂窗，我而家閂緊窗。你自己同自己講，你要講出嚟嘅，唔係喺個心度講，你要講出嚟嘅。我而家閂緊窗，因為你講完之後咧，你係會記得㗎。咁你出到街、出到門口咧，你會諗下有冇閂窗，一定係有閂窗，因為你講過咧係幫助你記憶㗎。同埋有陣時咧，你出門口咧唔記得有冇鎖門啊？因為我哋呢度咧唔使點鎖門，唔記得有冇鎖門。咁我鎖門嗰陣時咧，我擰鎖匙嗰陣時咧，我就會話：我而家閂門啦，我而家擰鎖匙閂門。你自己要講嘅，講完之後咧，你一定係記得㗎。好多時啲嘢咧，大家不妨試下用個口講出嚟，梗唔好大聲啦，細聲講。講完之後咧，係幫助記憶㗎。你係會100%肯定呢一個動作你係做到嘅，尤其是出門閂窗。你閂窗嗰陣時，
你閂窗嗰陣時，你話我而家閂窗啦咁樣，只用自己講嘅一句説話真係好簡單，咁你就幫助你記憶㗎，真係好好㗎，幫助你記憶㗎，一定記得㗎。有陣時你做啲嘢咧，你自己口講咗之後咧，你係個腦咧係會傳遞嘅信息係幫助記憶嘅，係一定係100%肯定你係做咗嘅嚇。我咧就係咁樣㗎嚇，因為咧大家如果有啲網友睇開我片都知道㗎啦。我喺意大利區咧有個度假屋，咁我度假屋咧，我走嗰陣時咧，即係去度假屋去幾日啊嘛，走嗰陣時咧要閂窗閂門閂水喉，即係執好晒間屋。咁我閂窗咧，我就自己講啦，我而家閂窗，走嗰陣時咧，我鎖門，要鎖門咧有時要擰2下㗎，擰2下先鎖到。我就話我一鎖門1下2下，咁我跟住咧我搭火車或者揸車翻嚟我呢度蘇黎世屋企，要成2-3個鐘㗎嘛。中途咧有陣時會諗，咦，我有冇鎖門咧？我有冇閂窗咧？因為好大鑊㗎嘛，因為下次可能幾個月、半年先去㗎嘛。咁樣如果冇閂窗咪好麻煩。但係如果我只用自己講咗之後咧，我係知道我係閂咗窗，我係鎖咗門，所以咧就係好放心嘅。大家不妨試下，即係因為咧你個口同埋個手嗰個動作做咗之後咧，你嘅大腦咧會有個信息，你係一定係100%記得嘅，冇問題嘅。OK， 咁嗱，而家有10個朋友都入咗嚟啦，我聽下我自己講嘢先，好唔 OK 嚇？大家聽下 O 唔 OK 嚇？OK 喎嚇，OK 得個聲先大。大家留言俾我啦，大家留言同我傾下偈啦。嗱，個標題咧，我係寫咩咧？我睇睇自己嘅標題寫咩，讀自己嘅標題寫咩，讀自己嘅標題寫咩。個標題係寫等等先嚇。個標題寫咩咧？自己都傻下。OK， 嗱，瑞士真不一樣。其實我想話瑞士真的不一樣，係瑞士不一樣，有好多好古怪嘅禁忌，同埋啲文化習俗係瑞士人先有嘅啫。大家如果嚟旅行咧，都唔會知道嘅。喺呢度住咧就會知道啦。你係唔應該做嘅嘢嚇，有啲咩做應該做，有啲唔應該做。咁我係嚟咗瑞士30年，咁我覺得我嚟咗瑞士住咗30年，亦係香港出世、香港長大，變咗香港嘅文化、瑞士嘅文化咧，我都係好熟悉嘅。咁變咗我覺得咧，我係有資格我係有資格去講、去比較、去介紹俾大家聽。咁咧就打破你哋嘅認知。你有陣時你覺得我同嗰陣時咧，我同啲香港人傾偈話俾你聽啦，佢哋唔明嘅，點解會咁㗎？點解啊？咁冇得解，真係冇得解。呢度瑞士就係咁樣㗎啦，因為佢嘅文化係咁樣嘅。嗱，咁其實有幾樣嘢嘅，有幾樣嘢我可以講。咁我咧就冇寫台詞，但係咧我琴晚咧我就手寫。嗱，大家見到我係手寫，我啲字寫得好肉酸好料。我手寫咧有1、2、3、4有7樣嘢，其實咧係有20幾30樣嘢嘅。咁咧就慢慢留翻下次講啦。嗱，大家見到我手寫啲 points，咁我而家講啦喎。嗱，其實咧就第一樣嘢就係大家喺香港食嘢啦，就好少去食buffet嘅。食buffet咧就即係酒店自助餐啦。呢度唔係，呢度buffet咧就即係話嗰啲超級市場嗰啲 food court。全部咧都係自助嘅，即係佢咧就唔係好似香港咁 food court，唔同嘅印度菜啊、泰國菜啊、日本菜，呢度唔係嘅。嗰個 food court 就係嗰個餐廳包咗場包嚟做，都係嗰間供應商咁買啦，咁佢就擺喺度。咁啲人咧就通常咧就自己去攞啦，中意食咩自己攞啦，就自己筆啦，自己筆下，咁筆完之後咧，有啲咧就係要稱嘅，要去稱就計重量嘅。有啲咧就係計個 menu 嘅，即係食咩有啲 menu 食。咁你就俾錢啦，
俾完錢咧你就捧住啲嘢去揾位，去揾位坐。但係大家發覺係咪好普通啊？香港人唔係嘅喎嚇，我留意到香港人咧就調翻轉頭嘅，揾咗位先，揾咗位擺件衫喺度，擺啲或者擺張紙喺度嚇，咁啊手機梗唔會擺啦，擺個膠袋喺度，擺啲嘢喺度，霸咗個位先，然後先至去攞嘢食，跟住就俾錢捧翻嚟。瑞士嘅文化咧，多數瑞士人係唔會咁樣㗎，係唔會咁樣㗎。佢哋係攞咗錢，攞咗嘢食，俾咗錢，捧住啲嘢，然後先去揾位嚇，揾位。咁你揾位咧，見到啲空位咧，隔離有人坐咧，都會好有禮貌問呢個位係咪空㗎嚇？Is the 咁講德文啦，Is the frei？Is the frei？即係咪空㗎？隔離一個咧就會應你嘅喎，呀咁樣係啊咁，咁你坐喺度。冇人咧會揾個袋、揾件衫、揾個膠袋去霸位嘅，呢度係唔會個文化。所以咧，如果大家香港人，如果你自由行嚟到瑞士旅行，有機會去到啲超級市場個頂樓，通常頂樓嘅嚇嗰啲食嘢地方 food court 係自助餐嘅，就如果你哋霸咗位先至去買嘢食咧，就你會留意到咧，係冇人咁樣㗎，係得你哋嘅啫。呢度係咁樣㗎嚇。其實冇呢樣嘢冇乜人提過咯，即係啲人唔會覺得係一回事咯。但係香港人就調翻轉㗎，真係佢係霸咗位先去買嘢食嘅。呢度唔係嘅，係買咗嘢食，俾咗錢，拎住啲嘢去慢慢揾位嘅。同埋你係揾到嘅，因為咧嗰啲人會幫你嘅，即係譬如嗰人食嘢，佢隔離咧嗰人走咗啦，空啦。同埋呢度咧係唔使人哋執台嘅，你食完嘢之後咧，你自己會自動自覺抹翻乾淨張台，將你食完嗰啲嘢啊、杯碟碟啊執翻好，捧翻出去，佢有個位咧俾你擺翻去嘅，咁嗰個位咧就係乾淨㗎啦，係俾第二個跟住個人嚟食嘅。所以咧嗰啲人如果見到你捧住啲嘢咧，佢會話俾你聽啊，呢個位 OK 嘅，你坐啦咁樣。所以就係咁樣啦。OK，呢個第一樣嘢。我睇睇有冇人留言先嚇。大家留言俾我啦嚇。嗱，第二樣嘢咧就係喺呢度住10點鐘至到第二朝6點鐘，你係唔可以製造噪音。嗱，香港係12點啊，呢度係10點鐘，10點鐘至到天光6點鐘係唔可以製造噪音。咁咩叫做噪音呢？嗱，你唔好打電話俾人啦，唔可以打電話俾人㗎，係冇禮貌㗎。到而家呢都係存在嘅，不過咧呢啲新樓呢就可能冇，但係如果啲舊樓啊，即係以前啲，因為瑞士冇打過仗咧，好多樓都好舊，啲舊樓呢，你10點鐘之後呢係唔可以沖廁所㗎。男人如果去廁所呢，要坐喺度去，唔可以企喺度。去完廁所咧就唔可以沖廁所嘅，大家有冇聽過？係咪好得意啊？真係㗎，呢度啲人係咁樣㗎，因為你沖廁所咧，嗰個喉管咧好隔音，因為呢度啲樓咧好薄嘅，冇乜隔音嘅，隔音好差嘅，咁變咗咧你係嘈人嚟瞓覺，所以咧10點鐘至6點鐘係唔可以去廁所，係唔可以沖廁所。咁樣如果你樓上樓下會投訴你咧就會拚你走㗎啦。會趕你走，有啲地方淨係會罰錢添啊！嚇，呢樣嘢係咪好誇張啊？到今時今日都係一個不成文嘅規例，唔係不成文。其實有㗎，有啲地方咧，你租屋住咧，你入去咧，佢有個住戶手冊俾你，嗰度寫明嘅嚇。所以呢度瑞士人咧係好注重嗰個 privacy 同埋嗰個寧靜嘅環境啊！真係，我下一集或者再遲啲咧，我仲可以深入講關於呢個噪音嘅問題嚇，再睇睇先嚇。OK，咁嗱，跟住講兩樣嘢啦。第3樣嘢啦，譬如你去醫院入院咁啦嚇，當你入院，香港咧入院係咪有個收銀處嘅，有個接待處，跟住有個收銀處，即係你譬如你出院啊、入院啊，你要登記咗之後咧，填咗啲資料之後咧，佢會叫你去收銀處嗰度交錢啊、俾錢啊。呢樣嘢瑞士個醫院係冇收銀處嘅。
係冇收銀處㗎，係唔使冇收銀處㗎，喺醫院度咧係唔會講錢㗎，係冇錢交易呢樣嘢㗎，係咪好得意啊？冇錢交易呢樣嘢㗎。咁點解咧？其實呢度全民都係要買保險㗎嘛，保險公司會幫你搞掂。你講咗個名，講咗個地址，身份證都唔使俾佢睇嘅，講個名講個地址，咁啊跟住佢就你可以入院啊，做咩都得啊，跟住出院啊就走得㗎啦嚇，走得㗎啦，單都冇㗎。咁佢就其實醫院咧就會同你，因為你有名有地址嘛，咁醫院咧就會將張單寄俾去保險公司，保險公司咧就會同你搞掂㗎啦。有啲咧就係保險公司幫你找數啦，有啲你保險公司再寄張單俾你啦。咁呢度係醫院診所係冇收銀處嘅，係唔會有錢銀交易呢樣嘢嘅，係冇呢樣嘢嘅嚇。呢度講個信字，講個信字。所以呢度係全部都係要買醫療保險。你喺呢度住咧係唔可以冇醫療保險㗎嚇。仲有喎，講起醫療保險咧，你香港好多時咪話你有隱性疾病啊，你有病啊，係唔會保你㗎嘛。超過唔知60歲、70歲唔保㗎。呢度瑞士唔會㗎。如果你係瑞士人嚇，講係瑞士人咧，係瑞士人、瑞士國籍、瑞士護照嘅咧，你有乜嘢病，乜嘢病，佢一定要保你，佢一定要受保，係強制保險，一定會受保你。同埋咧，你幾多歲咧，佢都要受你保險嘅嚇。喺呢度係好公平嘅，即係唔會驚話病係冇錢醫，冇保險保你，一定有保險，一定有保險保你嘅，唔會話即係好多條款啊，呢樣唔保嗰樣唔保嘅。所以有陣時咧，大家可能冇聽過，有啲瑞士人咧就去咗外國住咗幾十年，當譬如住喺菲律賓啦，係咪住咗幾十年，咁啊退咗休啦，冇入息啦，冇錢啦。咁啊病啦，佢哋知佢病咧，佢特登咧就回流翻嚟瑞士。講緊瑞士人啊嚇，瑞士人佢回流翻嚟瑞士就因為就係個醫療啦。翻嚟瑞士咧，佢就可以醫病，因為咧你俾少少保費咧，你就政府會醫你保病，好多都係咁樣㗎。老咗之後，成世人幾十年漂洋過海喺第二度住。到老嗰陣時咧，佢好多疾病，好多長期好多長期病痛啊，好多症咧，佢哋翻嚟瑞士醫嘅嚇，一定要保你嘅。咁變咗搞到調翻轉頭咧，就係瑞士嗰啲醫療保險就好貴咯嚇，好貴，年年都加得好緊要，好貴。咁但係如果你窮咧，有方法嘅，政府會幫你嘅。咁啊睇有冇嗱？我今日咧講瑞士嗰啲文化，瑞士嗰啲嘢。我睇，因為我睇唔到自己。OK，咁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 ？OK，嗱，咁啊講咗1樣、2樣、3樣，講3樣嘢咯喎。我今日講7樣嘢文化。第4樣嘢咧就係呢度咧係唔會問人揾幾多錢嘅。如果你問人揾幾多錢咧，係冇禮貌嘅，冇禮貌，真係冇禮貌。啲人會問你揾幾多錢嘅，係唔會即係揾幾多錢咧，係一個好禁忌嚟嘅，係唔會提唔會講嘅嚇。咁仲有咧遲到啊！我上兩次講咗啦，呢度咧守時觀念咧，個守時觀念咧係好緊要㗎，緊要到點咧？你啲我親身聽過嚇，你小朋友返學，如果你遲到咧，個先生咧係鎖埋道門唔俾你入課室嘅，先生係會鎖門唔俾你入課室嚇，咁梗係唔會有鎖啦，佢係有個閂嘅，佢閂埋個門唔俾你入課室嘅，罰你咁樣嘅嚇，即係到打鐘啊小息嗰時先俾你入課室。呢度係自細一嚟養到咧個守時觀念好大。所以可以講咧，呢度嘅時間觀念個壓力係好大嘅，守時觀念個壓力係好大嘅。呢度啲人係個個都好守時嘅，守時到咧係1分1秒都好緊要㗎嚇。如果你遲到1分鐘咧，電話就嚟㗎啦。我之前有條直播片都講咗，但係我唔知道原來小朋友連返學
返學你遲到咧，先生會鎖門唔俾你入㗎。OK，仲有嗱，第五樣嘢，我再睇睇有冇人留言先嚇。大家同我留言 say hello 啦。你好啊 Candy，good evening 嚇。唔係啊，唔係 dinner，而家先至5點幾啊，而家先5點幾，啱啱先食完個 lunch 翻嚟。而家呢度5點幾啊，多謝你留言啊嚇。係啊，所以我諗住喺入邊個廚房度，但係廚房上次係好黑，要打好多燈。咁所以我都出嚟，因為今日好好天，所以我都喺出邊。同埋出邊呢度咧都幾靚，係咪？同埋唔係好凍，唔係好大風。咁樣我淨係打一盞燈。呢度我有打燈嘅，咁啊光少少，因為個光喺呢邊嚟，我呢邊面 OK，我呢邊好啲嚇。咁跟住我講咩咧？禁忌呢度啲瑞士人咧係唔會着拖鞋出街嘅，係冇禮貌嘅。你係唔會見到瑞士人着拖鞋出街嘅。咁佢好多人咧就養狗嘅，佢養狗咧，養貓就少嚇，養狗多。咁狗咧其實就係嗰啲尤其是啲香港人養狗咧，就通常係啲後生嘅冇小朋友嚇，有啲冇小朋友就養隻狗，就當自己親生仔咁養啦。呢度唔係㗎，呢度好多時咧係啲老人家養狗，啲獨居老人或者啲上咗年紀嘅老人，啲仔女大咗搬晒出去住。個理由就係佢養狗咧，佢每一日都要帶隻狗出去行，咁變咗呢啲老人家咧，佢有陣時唔可以做運動啊嘛，即係佢唔可以話行得咁遠啊，唔可以跑步啊，唔好做運動。咁佢咧就出嚟行一陣，行10分鐘。咁啊，朝早行一次，夜晚行一次。所以咧養狗就其實係令到啲獨居老人或者啲嗰啲老人家啦，就有個機會帶隻狗出去行。咁佢哋帶隻狗出去行咧，都着到咧好似返工咁樣嘅，着到好似出街咁樣嘅嚇，梳晒頭，化晒妝。如果冬天戴埋帽嚇，着埋件皮褸啊，或者着到好靚啊，着埋對鞋啊咁樣。如果老人家唔會着波鞋嘅喎，着皮鞋嘅喎，就總之着到咧好似去食飯咁樣嘅，咁嚟放狗嘅。呢度啲人係咁樣嘅，好整齊，好企理嘅。呢度啲人咧，佢個打扮咧唔會浮誇，唔浮誇，但係咧就好端莊，好整齊嚇，唔會披頭散髮嘅，化晒妝嘅。尤其是啲老人家，啲老人家有陣時咧，啲男人啊出街打呔嘅。今時今日仲出街打呔，着恤衫燙到咧立立令嘅。老人家講緊嚇，啲後生唔係咁樣㗎。咁唔會着拖鞋出街咯。同埋咧，你去宴會啊，即係譬如你去人哋屋企，或者你參加啲雞尾酒會，或者譬如好似香港咁樣，你去睇首映啊，或者去睇展覽啊嚇，譬如你大會堂嗰啲咩展覽啊、畫展啊啲咩咁樣，係唔會着運動褲㗎。你係唔會見到瑞士人着運動褲㗎，因為係冇禮貌嘅嚇。運動鞋、波鞋就會，但係唔會着 track suit 運動褲嚇。即係好冇禮貌嘅。呢度你係唔會見到啲人出去一個社交嘅場合，係唔會着運動褲，唔會着拖鞋。OK，嗱咁跟住咧就再講咩咧？嗱呢樣嘢咧好得意㗎，瑞士人咧。你同佢傾偈，譬如你問佢問題，譬如我問問題，我可唔可以先？我有咩例子咧？譬如嗱，譬如你去問一個瑞士人，我可唔可以將呢個杯拎起擺喺第二度？嚇，當係咁啦，突然之間諗唔到，我可唔可以將呢樣嘢拎去擺喺第二度？如果瑞士人答你 maybe 嚇 maybe， 咁即係話係 no， 因為瑞士人咧係好含蓄、好內向嘅，佢哋咧係唔會直接拒絕你。你問佢啲嘢，佢答你 maybe 嚇，即係或者啦。如果中文譯，即係話咧係唔得，係 no 咁解。咁調翻轉頭啦。
如果你問佢 Do you speak English？ 你識唔識講英文啊？咁樣時係咪？有時你想講英文，佢答你 a little bit。如果佢話 little bit 咧，就即係話 fluent，即係話佢識講。佢哋唔會講話 I know I can speak English， 佢哋唔會答㗎，佢哋唔會答話 I can，you know no problem， 佢哋唔會咁話 no problem 㗎。Do you speak English？ 你識唔識講英文啊？咁如果係香港人會答 yes 係咪？或者 no problem， 或者 sure yes。呢度瑞士人係講尾 a little bit 咁㗎，因為佢哋好含蓄，佢哋含蓄得嚟又保守，佢哋係唔會 show off， 即係唔會話佢會留翻個走盞位咯。所以如果瑞士人係咁樣嘅，你問佢一樣嘢，佢話 maybe 咁樣，其實你就知道啦，你心中有數啦，即係話 negative， 即係 no， 即係唔好啦，你真係唔好啦。如果你問佢得唔得，佢識唔識講英文啊？佢話 a little bit， 咁你就可以放心啦。可以放心講英文㗎啦，佢識聽㗎啦。呢度啲人係內向嘅，性格係內向。點解呢？其實可能因為瑞士人呢係瑞士中部啊，高山啊，我哋好多高山，同埋冇海。冇海呢，嗰啲人呢，即係如果你可以極端咁樣講呢，佢哋見到個天空呢，就係個山圍住咁大個天空。即係佢哋睇嘢唔會好遠嘅，即係佢哋係保守嘅，因為佢哋係山區啊，呢度山區。相反呢，法國、葡萄牙、西班牙嗰啲人呢，或者荷蘭，佢嗰啲人呢係好easy、好開放嘅，好happy 嘅，唔保守嘅，中意講咩講咩嘅，玩得好癲嘅。因為佢哋有個海，佢有海呢，見啲嘢呢係闊啲嘅。有個海咧，見到一望無際噶嘛，冇止境噶嘛。但係我哋瑞士冇海噶嘛，我哋得湖，大家都知啦，係湖光山色。咁你變咗你睇個湖，就算幾大，你都見到對岸，即係你見到係有盡頭咯。咁嗰啲人呢係比較係保守嘅，唔會話好 easy 咁樣。所以佢哋你問佢啲問題呢，佢哋好少話直接去 show off 啊。同埋嗰啲人呢係唔會浮誇嘅，冇浮誇呢樣嘢嘅，唔會浮誇嘅。打扮啊、着衫啊、啲行為舉止啊，譬如你去演唱會嗰啲，譬如嗰啲好勁嘅電子音樂演唱會呢，佢哋唔會話開心到企喺度跳舞啊，或者咩，佢哋唔會嘅，坐喺度乖乖地，坐到乖乖地呢，咁啊最多拍手掌就聽嘅啫。咁我2個禮拜前呢就去咗蘇黎世啦，佢個嘉年華電子音樂嘉年華。其實嗰啲全部都係外來人，喺第二度地方嚟嘅，本地瑞士人呢就睇嘅啫，跳舞啊，喺度跟住嗰啲 music 係民歌起舞啊，玩到癲晒啊，着到好暴露啊，飲酒，全部都係喺第二度嚟嘅年青人。瑞士人係保守嘅，其實難聽啲講係好悶嘅，瑞士人係好悶嘅，因為佢哋係好認真啊，佢哋做事係好認真，所以變咗呢。如果你做事認真呢，你咪唔記得咗笑咯，唔記得咗笑咯。我再睇睇，多謝晒啊，多謝晒啊 ！Thank you for your sharing and I from Hong Kong ，and you live in Hong Kong. You from Hong Kong, but do you live in Hong Kong? Candy Wong, do you live in Hong Kong? You from Hong Kong? I'm from Hong Kong too, but I live in Switzerland. OK。做咗幾耐直播啊？睇睇先。做咗幾耐直播啊？做咗30幾分鐘咯喎。嗱，咁樣其實呢啲係瑞士人嘅性格。嗱，咁跟住我就講咩呢？嗱，我有張紙仔我用筆用手寫㗎。我啲字好潦草嘅，不過都幾有性格嘅。咁啊寫低，即係呢個貓字啦，貓字啦，所以咧嗱，講開啦，講開呢度啲人咧係好保守啦，好內向啦，咁變咗咧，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啦，我係即係其實入咗籍啦，係瑞士護照瑞士人啦，但係我都係香港人啊嘛。咁對於喺佢哋嘅眼中嚟講咧，我唔係一個真正瑞士人，咁我都唔係瑞士人，我係喺呢度住，我係融合到佢嘅文化。對於佢哋瑞士人眼中嘅唔係瑞士人，你係好難交朋友嘅。呢度瑞士咧係
好難交朋友，因為佢哋係個文化唔同啊。我喺呢度瑞士呢，我瑞士朋友呢唔多嘅，冇添，可能唔多嘅。我係同啲 Malaysian 啦、馬來西亞人啦，有幾個香港人啦做朋友。咁我喺呢度住咗20幾30年，啲瑞士人點頭咯嚇，但係有咩事你唔會打電話咯，即係你唔會話私底下無啦啦會傾下偈啊，或者約出嚟飲嘢食飯啊，冇嘅嚇，即係 acquaintance 係認識嘅朋友，唔係朋友。呢度瑞士人係交朋友係好困難嘅嚇。咁跟住呢，到最尾啦，少少嘢啦。呢度呢係好講究個禮貌嘅。你呢度識朋友呢，好似我呢度咁樣住呢度20幾年啦，嗰啲隔離鄰舍都好熟噶嘛。佢哋係唔會叫你個名嘅，佢哋會叫你個姓嘅。如果叫個名係冇禮貌，佢會叫你個姓嘅，即係等於喺香港識咗幾廿年呢，佢哋叫你呢都係叫陳生陳太。阿陳生阿陳太，佢唔會叫你Nancy， 佢唔會叫你Winnie 咁樣㗎，唔會㗎，好少㗎。即係後生嗰批會咯，後生嗰批會，但係50幾60歲上咗年紀嗰啲呢，佢哋仲係好formal啊，即係好形式化。佢哋係通常係叫你一見到你啊，Frau Schneider 咁樣，Frau 啊即係 Mrs 啦，係咪？你個名你知，我係 Schneider 嘛，Frau Schneider，Frau Schneider， 全部都係咁樣㗎嚇，唔會叫你 Kitty 咁樣㗎，佢 Frau Schneider、Frau Meier 嚇。佢哋呢度係咁樣嘅，佢哋係好尊重，唔會即係其實佢哋呢，我覺得係少少太過認真，好多嘢掣肘住啊，好多嘢掣肘住，好多規範住，同埋佢哋唔會變嘅喎，佢哋係唔想變啊，佢哋係好安於現狀，佢哋嘅文化係咁，因為佢哋阿媽咁樣教佢，佢哋亦係咁樣傳承落去，下一代又係咁樣樣。呢度識嗰幾廿年呢，佢都係唔會當你係朋友，佢呢會稱你個姓嘅嚇。我呢度前面呢，就有一個我識嘅瑞士人，咁佢呢就以前呢就住喺我呢棟樓大嘅單位，咁佢哋年紀老咗啦，同埋啲仔女大咗啦，搬咗出去住啦，佢哋呢就賣咗呢度，就搬去嗰度呢係細啲嘅單位。咁佢啱啱呢就出咗騎樓，或者佢見到我呢就會打招呼嚇。佢一喺騎樓度淋花，星期日自己騎樓度用啲水淋花。但係如果你有花園呢，你就唔可以灑水㗎，唔得㗎。喺花園度唔可以啡水淋花，你用少少樽啊咁樣淋花呢，啲盆栽呢就 OK。咁咧仲有呢度呢食嘢啊！呢度食嘢呢係 AA 制嘅，男女拍拖都係 AA 制。咁其實呢啲唔係話特別瑞士文化嘅，咁但係點解我要咁講呢？就係衍生到朋友嗰度啦。你同人出街食飯飲嘢，如果對方主動幫你埋單請你食飯，咁你就知道啦，呢個係你嘅朋友啦。佢當你係朋友，佢當你係朋友，佢會請你飲嘢，佢會請你食飯。如果係你一份佢一份呢，你係認識嗰個層面嘅啫，係 acquaintance 唔係 friend， 係咪好得意啊？OK， 我使睇睇啲留言先嚇。而家講下都差唔多6點鐘啦。你好啊 Eric 你好啊。Are you live in Hong Kong？ OK，thank you 嚇，多謝晒。嗱咁嘅樣睇下先，仲有啲咩講？其實咧有好多嘅，瑞士嘅禁忌有好多嘅，不過咧，我想留翻分開幾集講。今日講咗7樣嘢。其實最特別就係夜晚10點鐘至聽朝6點鐘，你係唔可以打電話俾人啦，你唔可以製造噪音啦，睇電視要細聲啲啦，
唔可以沖廁所，係唔可以沖廁所。男人去廁所要坐喺度，唔可以企喺度。去完廁所你都唔可以沖。咁如果話，喂，如果你屙咁點啊？係咪先啊？唔緊要，第二朝留翻6點鐘先沖廁所咯。因為係咁噶，唔明點解啲人都係咁樣嘅。你10點鐘之後唔使10點啊，你9點鐘、8點零鐘你打電話俾人呢，人哋經已唔中意嘅，你係唔可以打電話俾人嘅。我有個朋友8點幾先覆我 WhatsApp， 佢第一句就 sorry 啊，佢 sorry， I write to you too late，hope it is not too late for you， 即係第一句經已同你講對唔住啦，我遲咗覆你8點幾嗰陣時，嗰啲人係咁樣樣嘅，係因為佢哋係早瞓覺啦，同埋佢哋係慣咗夜晚睇電視成，咁佢係唔會製造噪音騷擾人嘅。去廁所真係唔可以沖廁所。嗱，我住呢度係新嘅，Hello，你見到我啊？咁呢啲新嘅地方，新嘅咁啲牆係厚啲啦，石屎牆啊嘛。如果你舊嗰啲呢，係好薄嘅，可能真係用啲木板啊，或者好薄嘅，咁變咗呢，會聽到噪音嘅。真係㗎，呢度啲人係好認真嘅。嗱，星期日唔可以洗車啦，唔可以噪音，包括你唔可以洗車啦，唔可以花園淋花啦，唔可以剷草啦，好多嘢都唔得啊，仲有唔可以抌垃圾嚇。咁星期日係好多嘢都唔可以做嘅。大家有冇得意啊？難得星期日係放假，可以做下啲家頭細務，你係唔可以㗎。OK， 都講咗一輪。瑞士冇夜生活。瑞士咧係有夜生活，不過我係唔知道啲夜生活咧係俾啲後生嘅，後生嗰啲係講緊11、12歲至到20歲度啦。佢哋係有啲地方咧，去啲 disco 度飲酒啊、成啊、蒲咁樣。但係你要揸車咯。咁通常咧，如果嗰啲後生嘅冇揸車咧，就搭巴士、搭火車。咁樣就11點零鐘咧，嗰啲班次咧就好疏嘅。咁就1個鐘頭一班，可能2個鐘頭先一班。咁通常咧，嗰啲巴士11點零鐘之前嗰啲人就走㗎啦，返屋企㗎啦。因為佢哋唔係住喺 city 噶嘛，佢喺四方八面咁嚟噶嘛，可能要個幾鐘頭先返到屋企。咁其實瑞士嘅夜生活就唔係同香港不可以相比，即係唔會話你香港係我哋叫bar hopping啊嘛，去完呢個巴飲2杯嘢唔好玩，去第二度嚇。你由尖沙咀搭的士過中環、蘭桂坊唔好玩啊，再搭的士落灣仔唔好玩啊嚇。再夾的士過九龍旺角，呢度冇嘅。佢係一晚去一笪地方，一晚去一笪地方。同埋呢嗰啲嘢係好單元化嘅，即係譬如佢哋去酒吧就酒吧，去酒吧呢嘣嘣嘣喺度跳舞或者傾偈，就係咁嘅咋。呢度啲人講你知。咁好多時呢，佢哋係唔會一班人嘅。呢度啲人係一個人去嘅，一個人去蒲吧嘅嚇。咁唔同咯。我初30年前嚟瑞士咧，我都會有去嘅。同埋我20幾年前咧，我喺呢度去學跳 salsa。大家上網睇嗰啲片咧，我有個 playlist 咧係 salsa 沙沙舞，我都有好多條片喺度。咁我去學跳 salsa，咁喺度上堂學，跟住去嗰啲 party。咁但係都係10點零11點鐘咧，我就走㗎啦。咁同埋我係一個人去嘅，因為去到呢嗰啲人全部得一個人嘅。呢度啲人呢係好孤獨嘅，係單拖嘅，全部都獨家村嘅，係好少一班，唔同香港一班嘅。因為呢度係啲人係唔會咁隨便約人咯，同埋好複雜，因為個個都住到唔同嘅地方。咁你中意你咪嚟咯，話俾你聽你咪去咯，即係唔會話約埋喺邊度等啊。呢度唔會嘅。嗱，後生夠唔夠膽包？後生嗰啲 teenagers 呢，講緊11、12歲嗰啲呢，啱啱升上中學嗰啲呢，佢哋就會成班喺火車站度等，或者呢，佢哋冇街去，喺火車站度坐喺度傾偈，買個啤酒或者食煙，喺火車站度傾偈，咁啊一晚㗎啦嚇，傾一晚㗎啦。
食煙啊、傾偈，喺啲火車站頭嗰度 hang around 啊，所以呢度係唔同㗎，呢度個生活係冇乜嘢生活，即係我哋唔係倫敦啊嘛，唔係 New York，瑞士係就算蘇黎世大城市呢，夜生活嘅地方都係一笪地方，喺嗰啲工廠區啊，以前啲工廠廢棄咗啦，唔係工廠，改建咗啊，改建咗我嚟做嗰啲酒吧場啊、disco 場啊咁樣，就係咁咯。咁我咧去過一次我就唔中意，因為泊車好難，因為佢係冇乜位泊車嘅，同埋唔係我個 style 咯。即係如果我中意夜生活嘅，我翻香港啦，係咪？香港咁方便，呢度係好麻煩嘅，因為走咧冇車啊，同埋黑咪掹條街冇人行嘅。喂，叫的士你冇可能叫的士啦，好貴啊嘛。叫的士到 Uber 嚇100幾200蚊，千幾蚊喎。如果我由醒有笪地方係工廠區嘅，喺嗰度去完夜生活，搭的士翻嚟，一嚿水就100蚊啊！而家差唔多一對9點幾10，成1000蚊港紙啊，係咪？咁泊車又揾唔到車位，同埋即係夜生活過咗啦。我喺香港我都冇去夜生活，喺香港我都冇去蘭桂坊。早10年8年前呢，我都有去蘭桂坊。咁其實我都應該要去翻嘅，因為我跳莎莎啊嘛。咁我中意跳舞，跳莎莎好好玩嘅。咁淨係蘭桂坊先有得去。咁我下次翻香港呢，我都試下。因為但係佢呢，佢蘭桂坊跳莎莎呢，佢嗰啲場呢係俾人包咗成晚跳莎莎。咁就有陣時個場細呢，我哋唔好中意。同埋佢係每一個星期4啊，或者星期2啊咁樣。咁我有啲時間嗰陣時覺得又唔啱我，或者又唔記得咗，咁樣咯。睇下啲留言先嚇，而家有人留言俾我啦，有人留言俾我呢，我可以繼續做直播講多啲。K 姐，以你所知，瑞士人對香港或香港人嘅印象係點？嗱，瑞士人對香港或者香港人嘅印象係點？咁其實呢，就好難答你嘅。點解呢？睇下嗰個瑞士人佢係咩人？如果嗰個瑞士人佢係點講？佢係成日去旅行嘅，佢係全世界都去過嘅，有去過亞洲，有去過大陸，有去過香港。咁佢知道香港同中國係乜嘢？咁你同佢有隻蜜蜂啊！咁你問佢同佢傾呢，佢會知道嘛。但係有啲瑞士人呢，佢係冇去過亞洲嘅，佢去旅行，但係佢去翻歐洲，佢去土耳其或者佢去法國，佢去意大利，佢冇去過亞洲，因為好多瑞士人呢，佢搭唔到長途飛機。同埋驚搭飛機嚇，有啲係唔成世唔搭得飛機嘅，就可以揸車。咁如果佢係未接觸過亞洲呢，你好難同佢溝通啊！我同佢講，佢即係譬如我去打波啦，啲人問你where you from，你喺邊度嚟啊咁樣，佢第一樣已經叫當你係外來人啦。唔緊要，咁我係外來人啊嘛，咪先啦。咁我話我係 from Hong Kong，佢哋 from Hong Kong，跟住呢，佢就當我哋 China 啦。你知佢哋係唔識㗎，唔知佢哋分唔到嘅。佢當你 China，跟住咧佢就話係貶義嘅，係貶義嘅。佢話Hong Kong is no more the same， 香港而家唔一樣㗎啦。冇自由，冇民主啊咁樣，即係佢哋仲係停留喺以前啊嚇。同埋呢度嘅資訊咧唔發達，呢度咧睇新聞咧。好少講亞洲啲新聞嘅，佢哋多做注重翻喺瑞士或者歐洲嘅新聞。咁佢新聞報導到最尾呢，可能有少少提及啲世界大事，但係都唔會掂到香港，唔會掂到中國。咁變咗嗰啲人呢，個資訊呢唔豐富嘅，同埋佢哋啲人呢唔會點去睇國際新聞。咁佢哋覺得中國係共產主義，好落後。我係香港，香港回歸咗中國，咁係中國啦。你係中國㗎啦，You are Chinese from 中國。咁佢覺得好窮啊，我哋好窮啊，好落後啊，冇民主啊，冇自由啊咁樣，所以我都費事講。但係我亦接觸過有啲人呢問我邊度嚟，我話 from Hong Kong， 佢話Hong Kong very nice，I've been in Hong Kong，and then he work in Hong Kong， 喺香港係做過工嘅。喺香港做過工，
喺 China 做過工 factory 咯。佢話：You know I have a factory in China, and then we travelled many times to China, and then from Beijing, Nanjing, and then travel to Hong Kong 去香港。咁嗰啲人就知啦喎，嗰啲人咧你可以同佢傾啦。咁佢哋今日知係乜嘢，咁樣你可以同佢深入啲講，佢哋會明。但係如果嗰啲人係未行去過中國，冇接觸過嘅，佢嘅資訊係得咁多嘅啫，你係同佢溝通唔到啊，唔需要講啊，我都費事講，唔講咁多。尤其是2019年香港即係我講啲嘢要中立啲啦，嗰個咩社會運動嗰啲咁啦。呢度啲新聞日報咧就係報偏頗咯，偏頗警察打人啊，啲人上街俾人打俾人拉啊，咁嗰啲人咧就覺得而家香港啊好慘啊，啲警察拉你啊咁樣，我費事講咁多嘢啦，係咪？你都唔會明。同埋如果你咁樣講，我同你解釋都冇意思，係咪？我唔需要解釋俾你聽，你話咁就咁咯。我話 yes ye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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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咁樣後生嗰啲去旅行嗰啲，同埋上 internet 嗰啲咧，就會明白就知道。同埋好多咧係去過香港去過大陸，咁嗰啲咧你唔使同佢講噶啦，佢個印象係好 admire 你嘅。哇 Hong Kong very modern。China very modern， 佢知道你有人面識別，知道你用電子支付，知道你起高樓起大廈，佢知㗎，佢知㗎，根本知㗎，所以個印象係冇問題嘅，佢好 respect 你嘅。但係如果係老一輩嗰啲，同埋嗰啲傳統嗰啲，同埋有啲係大瑞士主義嘅人呢，佢係唔要接收呢啲資訊，咁佢亦然係停留緊，佢又覺得你香港就係中國，中國就係共產。共產就係啲人咧就好窮嘅，咁係咪？所以冇辦法啦嚇。咁跟住睇下先問問題。瑞士食物，瑞士咩食物啊？瑞士咩食物啊？瑞士有啲咩食？定係瑞士有啲咩名菜？定係咁樣？嗱，瑞士係一個世外桃源，你講得啱。瑞士嘅環境、個風景，成個瑞士國家都係一個花園。瑞士係一個花園，去到邊度都好似花園咁樣嘅。但係我可以同你講，你嚟旅行呢就好好，你嚟旅行呢就大開眼界。但係如果你呢度住呢，唔啱香港人住嘅，係唔啱香港人住嘅。除非你係本身係好靜，好中意大自然，好中意唔同人接觸嚇。咁呢度就 OK， 但係呢度呢，世外桃源，但係嗰啲風景湖光山色，你日日望住呢，你唔可以食落肚啊嘛嚇！我有個朋友講過，你食唔到落肚啊嘛，變咗你人嗰個享受呢，淨係得望住咯嚇。我哋呢度呢，難聽啲講呢，係冇啖好食，冇新鮮海鮮，就算新鮮呢，都要雪咗佢先嘅。冇鹹水海鮮食湖啊！湖嗰啲魚呢，好多骨嘅，炸咗之後呢，連骨都食得啊嘛，係咪？冇啖好食，同埋呢，生活指數係全世界數一數二最高。你哋如果嚟個旅行，你就知啦，係好貴，貴得嚟呢，係物非所值。但係我喺呢度住，喺呢度揾呢，同埋30年呢，慣咗啦。所以我返到香港呢，我就去餐廳食嘢呢，我都唔使睇價錢，即係大口氣講，唔使睇價錢啊，冇得比啊！呢度麥當勞，其實你哋可以上網搜尋啊，麥當勞指數啊。我呢度呢，我拍嗰條片啊，我好中意食呢度麥當勞啊。呢度麥當勞呢係餐廳嚟嘅，咁你嘅 Apps 度點完之後呢，佢係 service 嘅，佢係有人專人捧個麥當勞個漢堡包去你坐度嘅，捧嚟俾你食嘅 service 嘅，俾你嘅。咁一個漢堡，一個 cheeseburger menu 芝士漢堡，一個細嘅薯條，一杯細嘅可樂，係講緊13個七嘅瑞士錢。咁13個七即係而家幾多錢啊？睇睇先嚇，13個七瑞士錢。我攞翻個 Apps 睇睇，13個七，睇睇下。我有一個 Apps，Swiss franc 13
個七，係講緊133蚊一個芝士漢堡 menu， 133蚊。咁我食薯條呢，我就要包 ketchup， 包 ketchup 呢係要3毫子，即係話3蚊，3蚊一包 ketchup，133蚊食一餐漢堡包。你諗下幾貴？如果你一家大細4個人去食呢，你食600幾蚊啊！每人一個 menu 係食緊600幾蚊香港錢，去麥當勞漢堡包係全世界數一數二最貴嘅。其實最貴唔係瑞士，最貴呢好似係挪威啊嚇，仲貴。咁但係瑞士係好貴嘅嚇。麥當勞指數嚟衡量，因為麥當勞可以全世界都一樣噶嘛，係咪？咁你香港食個芝士漢堡係咪30幾蚊啊？40幾蚊啊？呢度係133蚊。首先4倍啊，4 4 4 16，3倍3 4 12， 3倍啊！啊，所以呢度冇啖好食㗎。呢度食嘢係唔同香港咁多元化嘅。我再睇下世外桃源啦，冇錯啊，風景非常之靚啊，同埋嗰啲山啲景色呢，你啲人話係 3D 啊嘛，即係3D 即係 three dimension， 係 more than three dimension， 係 four dimension、five dimension。佢啲山係一層再一層，後邊又有一層咁樣先，就係好靚㗎，同埋好乾淨，空氣好清新，啲環境係好靚嘅。仲靚嗰張明信片，你明信片見到呢，你真係見到係仲靚嘅明信片，但係冇啖好食，好貴嚇。哦，嗱，你瑞士法郎一對9.67咯，咁其實等於10啦，因為如果你真係將佢你買賣，你差唔多用10嚟比啦，係咪好貴啊？一開10。傳統食物呢？傳統即係食嘢嗰啲呢，其實瑞士冇乜名菜嘅。大家最知道有2樣嘢，一個呢就係 cheese fondue， 一個叫raclette。raclette 呢就係都係2樣都係芝士嘅。咁我呢就唔食 cheese fondue。cheese fondue 我覺得係唔啱我食，因為佢用酒啊，我唔飲酒嘛。佢用酒，同埋我覺得係冇乜特別。但係呢，如果係外來遊客呢，就去試一次咁多嘅啫。你食一次你唔會再食㗎啦嚇，即係。食一成食過就得㗎啦，係咪？因為佢出名嘛。佢 cheese fondue 就係一個煲，揾啲火興住，跟住呢，佢有啲汁，揾啲芝士溶咗去，攪，跟住嗰啲麵包，啲麵包呢仲要係隔夜麵包，隔夜嗰啲麵包啊硬滾滾嗰啲切開一粒粒，揾支叉篤住麵包，跟住呢條料，咁嗰啲料嗰個汁呢，就有酒有芝士咁就食咯，就係咁簡單。我就唔中意食嘅。咁 raclette 我食，因為 raclette 咧，我有條片都拍過嘅。raclette 咧係芝士，佢 raclette cheese，咁佢真係唔臭啊！啲芝士唔臭，係冇乜芝士味，唔臭嘅。切開一片，跟住咧有個細細嘅pan 擺落去，你可以擺好多嘢嘅。如果你餐廳咧，佢淨係俾薯仔你嘅啫，嗰啲baby potato 啊，好細嘅嗰啲好細薯仔，你連皮食得嘅。咁我擺薯仔啦，我擺新鮮嘅蘑菇啦，我擺菠蘿啦、菠蘿片啦，我擺火腿啦，我擺番茄啦，我擺好多嘢落去嘅，連埋塊芝士一齊，有個爐嘅，有個 raclette grill 嚟啫，有個 grill，好似打邊爐咁樣嘅，就擺落去興啦，等啲芝士溶咗，芝士溶咗之後呢，就黐住啲火腿啊，黐住啲番茄啊，黐住啲乜好多嘢，咁啊食。好好味，我就覺得好味。我呢個可以食嚇，我有條片拍過嘅。咁就喺2樣有芝士咯。咁佢個 cheese fondue 咧，其實咧演變到咧就叫 fondue chinois，法文嚟嘅 fondue chinois 係 Chinese fondue。咁佢就喺超級市場咧有啲現成嘅急凍嘅牛肉、豬肉、雞肉，切到好薄，咁一包。咁你咧就唔係麵包啦，唔係嗰個芝士酒啦，你係用湯又係興住，即係好似中國人打邊爐用個湯細個湯興住，就擺啲牛肉、豬肉、雞肉咁攞嚟食咯。我就覺得冇乜味，因為佢係急凍，
又冇醃又冇剩，又唔會好似我哋咁樣香港咧有咩啊？有 chili 啊，有即係辣椒醬啊，有豉油啊，有好多蒜蓉啊，麻醬啊，好多醬啊，冇喺度齋食。如果阿 Prudence 如果睇緊我啲直播，佢知啊，Fondue Chinois 嚟啫，喺聖誕節夜啲瑞士人係會食呢一個嘅，叫 Fondue Chinois，你知聖誕節會食嘅。咁因為可以擺到成台都係嘢啊嘛，咁食牛肉、食豬肉、食雞片一薄薄片咁樣樣，冇乜味。瑞士人咧就食好多沙律嘅，食好多沙律。食沙律咧嗰個沙律嗰個 dressing 咧，嗰個咩啊？嗰個汁咧好簡單㗎咋，醋同埋油 ，olive oil 同埋 vinegar。咁佢嗰啲 olive oil 咧用靚㗎啦 ，vinegar 咧就用啲好靚嘅意大利嘅 vinegar，olive oil vinegar 咁樣溝埋。咁就食沙律啦，所以瑞士人咧，佢哋唔肥嘅，冇黐肥呢樣嘢嘅，佢哋唔黐肥嘅嚇，因為佢哋食好多沙律，食好多沙律，佢哋食啲嘢唔係好油嘅，唔會話食好多肉啊成，因為啲肉都貴嘅嚇，咁啊食好多沙律，同埋啲瑞士人咧唔高大嘅，瑞士人早餐吃什麼？係嘛？係咯。瑞士人早餐咧飲杯咖啡，食個 croissant， 中文係咩啊？嗰啲法國麵包啊 ，croissant 嗰啲牛角包啊，嚇喺屋企唔出街食㗎。好多餐廳朝早唔開㗎，開晏晝嘅，唔同香港咁樣茶餐廳有個 A 餐、B 餐、早餐。我最中意食 A 餐係咪？瑞士係啲人係唔會出街食早餐，因為冇餐廳係會有早餐食。除非酒店嚇，咁你無啦啦你唔去酒店食早餐㗎嘛？咁喺屋企咯，喺屋企啲人飲杯咖啡，食個牛角包，唔會煎蛋㗎，冇熱嘢食㗎，食凍嘢㗎，食芝士，食啲凍肉，全部凍嘅。佢哋係唔會食熱嘢嘅早餐，冇如果食蛋咧，唔會煎蛋咯，最多咪烚蛋咯，烚隻蛋。總之早餐佢哋係食芝士，食凍肉。飲咖啡，食嗰啲食凍肉咯，飲咖啡就係咁樣啦嚇，或者食少少生果就係咁樣啦。嗱，我咧就要落播，因為我前面間屋咧有個人，有個屋企人咧，佢哋成班人喺度喺個露台度傾偈，會好嘈，同埋佢會望住我。午餐如果喺屋企，佢哋煮飯食㗎，佢哋真係煮飯食㗎，午餐煮㗎。午餐又煮，夜晚又煮㗎。如果後生嗰啲咧，返工嗰啲咧，好多帶飯食嘅嚇。帶飯食咧，佢哋唔係攞飯碗，佢哋整三文治，帶三文治食，因為要慳。佢哋唔食三文治㗎咋，好簡單。佢哋食瑞士人食嘢咧，唔係好似我哋香港人咁咧享受嗰個食物。佢哋食嘢咧係求生。我哋嗱英文咧就講We live to eat， 我哋生存咧就係食嘢。佢哋咧就係 they eat to live， 佢哋食嘢係為咗生存，係咪？我哋香港人咧就係 we live to eat，but they live no。我哋咧就係 we live to eat，but they eat to live， 即係我哋咧生存就為咗食嘢，所以我哋好享受。佢哋咧食嘢就係飽肚，係飽肚為咗生存。佢哋食嘢要求唔太多，唔會好似我哋咁樣珍饈百味。同埋咧來來去去咧都係食嗰啲嘢。佢哋喺屋企嗱，聽小朋友喊，佢哋喺屋企食嘅嘢，去到餐廳個餐牌都係佢屋企煮嗰啲嘢，唔會有特別嘢嘅。OK， 嗱，我做咗直播睇下先，做咗直播都成個鐘啦。咁希望下個禮拜日會再差唔多時間到直播啦。咁我跟住嚟咧，呢幾個月咧都會可能星期日唔知點樣做唔到直播，或者唔可以喺呢個位，我睇下點樣樣先嚇。可能個直播要停定係點樣樣，因為屋企會有好多人翻嚟，我會有朋友喺呢度住，
有朋友喺呢度住，咁變咗咧，如果有朋友喺呢度住咧，我咁樣打晒燈啊，同埋唔可以有噪音啊，唔可以傾偈啊，成咧就少少會難度高啲，或者喺我個下邊個房度做定點樣樣先啦。咁嗱睇先，再睇下同嚇，多謝你啊，多謝你留言啊。咁而家有32個朋友仔睇緊我直播，都要大家要同大家講聲再見啦，拜拜啦！祝大家身體健康，開開心心。下次再有機會，仲有好多嘅瑞士人嘅獨特禁忌文化，唔應該做嘅嘢，同埋佢哋嗰啲文化係真係你哋聽都未聽過，好古怪嘅。我仲有好多分享，大把。咁拜拜啦嚇！KMB 多謝你留言，Candy Wong 多謝留言，Eric Liu 多謝你留言，MYY 多謝你留言，Miu Chan 多謝你留言。OK， 差唔多啦，拜拜啦嚇，再見。嗱，俾大家睇下啦，而家就係咁樣噶啦。嗱，今日睇先，今日都未有好清，睇嗰啲雪山，我睇下可唔可以 zoom 埋去俾大家睇下。嗱，呢度前邊，我睇下可以 zoom 幾多。嗱，大家見到呢啲呢係好遠嘅雪山，其實呢就仲有多一層嘅，但係呢今日都唔係好清。嗱，都唔係話太清。如果清呢，呢個位呢。呢個位呢係仲多一層雪山嘅，係睇到雪山嘅。嗱，呢個係個湖對面。嗱，呢個位呢睇到火車嘅，呢條火車軌睇到火車行嘅。睇陣間可唔可以等等睇下有冇火車？嗱，呢度係個湖對面，蘇黎世個湖對面。大家見到呢度前面呢，就係火車軌。咁佢呢就會有火車行嘅。咁我而家可唔可以等佢有火車行？睇下點樣？呢一個位，我呢度係 zoom 到最大㗎啦。好啦，我唔等啦。嗱，今日非常之好天。OK， 拜拜啦，拜拜啦，68分鐘啦，做咗直播68分鐘啦，多謝大家。